滿三回，食精氣冇骨魚，有雞有魚有白貝，一共點樣5樣嘢，消費307蚊。呢度嘅師傅真係有啲料到喎，嗰啲魚咧真係可以做到一啲骨都冇喎。今日專門喺順德嚟到江滿三回，就為咗食冇骨魚，聽講咧仲要係用竹底蒸汽蒸上嚟嘅喎。Go go go！ 就係呢間魚落嚟啦，佢師傅嘅刀工好犀利嘅喎，聽講可以將啲好撩楞啊、好多骨嘅魚都處理成冇骨嘅。順德人食魚出名奄尖噶啦，如果冇食嘅話，拆佢招牌啊！一入門口咧就係海鮮翅啊，睇嚟呢度咧真係專門食魚嘅喎，而且啲魚嘅種類都好多啊！呢度有鱘龍魚、鴨嘴魚。知啊啲就話過嚟食嘢，唔知啊啲要去咗水族館啊！想考驗師傅功底就專門點啲最多骨嘅魚，好似邊魚啊、鯽魚啊、鯪魚呢啲就係最多骨嘅啦。啱好最近西江開魚期啊，點翻啲西江魚咧就最肥美啊！嗱，西江邊魚39蚊斤，西江鯪魚都係39蚊斤。等我點翻呢兩個魚試試佢先。喺呢度食飯咧，每一位台都係仙氣飄飄啊，而且位台都係一家大細，帶埋啲蛙鬼過嚟啊！呢碟雞骨好聚手喎，咁啊除咗點2條魚之外咧，仲點翻一隻雞，連雞骨都俾埋你啊！靚女，呢度裏邊啲咩嚟噶？啲香芋同埋佢哋將啲雞骨咧掟埋落啲竹底嗰度一齊煲啊！你哋啲魚咧係咪真係整到冇骨啊？係都係起無骨嘅。如果食到骨點算啊？食到骨我哋幫你入啲水。可唔可以食霸王餐咧？就睇金鋪啊！係嗰啲氣高到2層樓咁高啊！啲邊魚要蒸幾耐啊？最好啊60秒咁樣。如果切得厚咧就1分。我同你講呢個60秒同1分鐘有乜差別？食魚一定要嗱聲啊！哇，呢個時候啱啱好啊，夾起身都唔難啊！冇骨嘅邊魚食起身就係爽啊，嫩滑鮮甜噶，有種入口即化嘅感覺，再帶住啲魚油嘅脂肪啊，好正！順德人食魚咧就出名嘴刁啦，但我覺得呢度嘅魚啊真係一啲都唔比順德差。食完邊魚再食靚魚，我發現嗰度啲靚魚咧同我哋順德嘅靚魚唔一樣喎，大啲好多喎，切起身都特別厚肉啲嘅。佢呢個肉嘅質感咧會比邊魚嘅口感最結實啲，但係邊魚咧會食起身更加肥美啲喎，各有各特色，一嚿接一嚿，食極都唔夠啊！冇骨魚一個好處咧就係食起身啖啖肉啊，而且佢用呢個蒸汽嘅做法咧，條魚一定要夠新鮮，唔新鮮嘅話都唔夠膽用清蒸啊！食到最後魚骨都冇晒啊，攞啲胡豆同埋冬瓜鋪底，之後再將啲邊魚同埋靚魚掉落去，嗰啲魚骨蒸完之後好嫩啊，好難食嘅係腩位啊，夠晒肥美啊！今日嘅重頭戲就係呢一兜粥啊！原來除咗順德有冇米粥，江滿三回呢邊都係有冇米粥嘅喎，而且佢呢個冇米粥咧煮完之後好似啲牛奶咁好順滑啊，有啲似芝麻糊花生糊個狀態，好正啊！呢一啖粥濃縮嘅精華，佢將啲雞汁啊、魚嘅鮮味啊、啲魚汁啊全部煮晒落去啦，真係好香好鮮啊！蒸汽鍋嘅做法咧，可以逼出食材嘅鮮味，呢啲就係我哋廣東人中意食嘅嘢啦，清清淡淡、健健康康，飲上火，啱晒一家大細過嚟食啊！門口有個超大嘅停車場。